Hello，大家好。琴日就講完咧腸漏症其實係啲乜嘢嚟啦。咁其實造成腸漏症嘅元兇到底又係啲乜嘢呢？就係一啲我哋看似好健康，但係其實唔健康嘅飲食習慣，就係例如咧一啲高糖嘅食物啦，我哋飲嘅珍珠奶茶、可樂啊，或者係蛋糕咁樣，一啲高油脂嘅食物，即係炸薯條啊、炸魚啊、薯片啊呢一類型啦，同埋一啲好高嘅加工食物。咩為之好加工食物？我哋食開嘅 bacon 呢，一啲罐頭嘅食物其實都係屬於一啲加工嘅食物啦。咁第二個項目咧就係一啲長期嘅壓力啦。有非常之多嘅人咧，因為壓力大而令到我哋嗰個腸道細胞咧係失衡嘅。最常見咧就係去唔到廁所，又或者咧就係去得太多廁所啦。第三樣嘢咧就係濫用藥物啦。我哋講嘅濫用藥物唔係話你吸毒啊諸如此類嘅情況，而係我哋好多時間啦，我哋唔舒服嘅時候會食抗生素啊、消炎藥啊、止痛藥啊。咁其實呢一類型咧都係會令到我哋腸道嘅益菌咧而下降，令到我哋嗰個細胞壁咧就會開始受損。四樣嘢咧就係我哋條腸咧嘅細菌咧唔平衡啦，就係壞嘅細菌太多，好嘅細菌太少。咁所以咧，綜合咗呢四個咧，會令到我哋條腸漏水嘅原因啦。大家都可以檢視下自己嗰個飲食習慣啦、生活習慣裏邊咧，有冇呢四大個原因，令到你條腸咧形成腸漏症嘅情況。我哋今日咧就係講到呢度，我哋下一條片再見，拜拜。